打個波佢喎，啊，打個咒嘢喎，拍個視頻之後嘛，你點拍都冇所謂。拖落去我玩要啦。正經都冇玩我得唔得？正經都冇玩喎。你睇你啲又咁靚嘛？你廣州啲有冇咁靚啊？一釣水魚嚟㗎。我話俾你俾根魚啊，呢條魚絕對係俾根魚啊！109蚊。俾斤幾啊？俾根細兩字啊！而家109蚊，本身109蚊咯，13蚊㗎。睇過呢條值唔值？打邊爐啊？係啊，鱈魚啊！鱈魚好，等等放去先。鱈魚啊！幾多錢啊？喂，係俾埋錢啦。嚇109，就話微信喺度。等等放佢先。恭喜收看109元。好，多謝。你係咪可以講批過嚟買？啊？節日抽獎啊！抽到老婆就送老婆。講笑啫，我自己都冇老婆送。我約班兄弟過嚟啊！講笑就真係送老婆喎。呢條卷要乜咯？我係送嘅喎，條卷要嘛，買曬咁多運。加埋油費，加埋高速費，呢條魚有2嚿幾水啦。千祈冇講蝕本。你學生有冇學緊？我哋先試後買就俾錢啦。要體驗人生嘛。呢度學生有冇人幫你整無骨魚嘅？有冇人幫你整無骨魚？好啊，咁咪咯。有喎，但係啲魚啊唔撚好食嘅，我總之唔買嘅。我話啲釣唔釣水就睇呢啲肉係睇得出係釣唔釣水啊，嗱，好明顯嘅叫嘛，呃唔到人嘅，但啲肉同啲肉對稱嘅叫嘛，釣水魚呃唔到人嘅你真係。快啲上樓啊！梗係啦，兩個方面就判定呢條魚係咪對釣水魚㗎啦。都係唔係㗎？你自己睇呢就知。啊，釣水魚餓出嚟㗎嘛，所以話啲魚腸都唔同。老闆，所以話啲質量啊 O 唔 OK？你自己俾個評論嗱。啊？咁你魚質靚先唱啲靚嘅，老闆啊。嗯。得你啊，送廣大嚟啊！俾你翻俾你飲細嚿添啊？啊！咁得嘛？唔好咁大嚿啊！我話咁啊，可以嘛？俾你睇睇片未啦？開個魚頭。知啊，不咁大嚿嚟啊！冇，你太大就片唔開係正常嘅。嗱，好似切豆腐咁啊！企唔企理你自己睇，認為企理啊，可以入去直播間望一望都得㗎。咩仲攞條生嘅大條嘅，就落咩？帶啲中呢個桶嚟。輝哥嗱，喂，
冇怕嘅，年年有餘啊！哇！我哋我抌到啦。冇咁怕嘅。啲小菜唔出大菜唔入啊！你睇肉靚啊！梗係靚啦。咁啊，跟住攞啲芫茜葱撈撈佢係嘛？芫茜葱、胡椒粉、白燈油撈撈佢，咁啊攤喺個地度，又香噴噴。喺出邊又食得到啊！食一嚿放一嚿可以擺盤嗱，見嘛？擺得佢靚靚地嗱，外母睇到都中意啊！真嘅。咁你翻去擺佢盤啊，揦係咪之後擺盤好好睇嘅？出魚啊叫啊！個老婆想唔想得成日睇你餐啊？真係。咩啊？我話個老婆，我屋企個老婆真係想唔想得成日睇你餐啊？可以嘛？可以啊，點翻個讚。認為最可以啊，點個關注。OK 咯。粉絲嚟㗎啦，已經係。係粉絲嚟嘅。隻粉絲又送個魚殼。啊！多謝老闆。冇使多謝。必須係粉絲啊，唔係粉絲，點解咁諗走嚟揾你啊？係嘛166。係啊，得閒過嚟體驗下。好，多謝。好生意啊，老闆。好，好。這個視頻刷到了，要麼可以來個小紅心。OK，這個視頻。